係啊，我都唔建議運食煙都已經唔健康啦，咁仲食電子，兩日一包。我覺得食開煙嘅人都係不計成本嘅。不計成本啊？係啊，咁佢哋要戒煙嘅都唔會係因為你加價，大部分都係因為健康或者屋企身邊有人反對你先會唔食。你有冇話食煙係有幾多年咧？大概係即係接觸咗30年。在於個人的心態，咪你加到幾多錢，我真的要吃的我都係會俾錢去食噶啦。咁但係在於政府的策略，咁呢個係咪一個收入的來源呢？呢個係另外一樣嘢咯。咁你要幫市民是真的咁樣去幫，呢個係咪唯一咁樣要加重税的地方呢？就是你有很多其他政策去幫助政府有收入噶嘛。佢就講到係就為咗個健康個理由。我唔覺得你一個政府會為咗我嘅健康咁做咯。有咁多嘢要做，咁點解你要喺呢度着手呢？其實有更多更有意義嘅策略你可以去處理噶嘛，去進行噶嘛。咁但係好多對香港人有益嘅嘢，佢冇去用心去做咯，即係而家感覺唔到咯。喺呢啲咁簡單就咁加個税，撳個即係寫個計劃書或者之類去推行。咁容易做嘅嘢，你就好快咁做到咯。咁但係真係實際需要幫到普羅大眾嘅嘢，要需要多啲能力或者多啲時間、多啲協助啊，多啲用腦汁嘅嘢，佢冇去做咯。我覺得。我覺得而家即係阿爺嗰邊都未去咁樣控制，其實阿爺嗰邊都係啲人自覺性地去減，唔關佢錢事嘅，好明顯係咪先？大家都係因為健康問題。咁點解你唔跟隨阿爺嘅策略呢？點解你一意孤行要做一啲覺得即係你明唔明啊？取而不取難就係咁啦，我就覺得容易做嘅嘢就砰砰聲去做咗啦，擾民嘅嘢佢就最快啦做得。但係真係要幫助普羅大眾嘅嘢，要複雜啲嘅，佢就冇做咯，或者拖咯。你自己就話不計成本，你覺得普遍煙民心態都唔會因為話真係越嚟越真係要食煙嘅人，咪就係我真係想食嘅時候，你賣得貴啲，我咪就係買貴啲咯，去食咯。會唔會因為咁而譬如一日一包變咗一個禮拜一包？有咁嘅可能性。我不排除有咁嘅可能性，咁但係呢個唔係叫我哋健康嘅問題咯。你明唔明？用錢係衡量唔到健康噶嘛，本身咪會健康。咁香港有幾多個百分比嘅人食緊煙咯？我想問一下。其實係多噶，咁點解我哋都 keep 住咁多？因為啲人唔介意要俾多啲錢去買煙咯，係咪先？但係唔食煙嗰大部分嘅人都係因為健康問題咯。這個才是事實嘛。那你認為這個應不應該是給回市民自己去？當然啦，我有我購買的權利。 你可以有稅收，但是是不是需要這麼多，即這麼大的百分比的稅收在裡面呢？你沒問題的，是不是？你全世界的嘛，這件事又不見煙商執笠，是不是？又不見你政府發達，但是只是你消磨了普羅大眾或者食緊煙嘅煙民嘅一啲收入咯，咁佢戒唔到就係戒唔到咯，係咪先？其實佢係咪應該為煙民咧？係應該普羅大眾嘅事嚟噶嘛，唔係一個煙民嘅問題嚟噶嘛。啊，可唔可以睇大啲咧？唔好淨係即係針對某一羣人咧。咁你點解打麻雀唔停咗佢咧？我個人唔中意打麻雀嘅，係咪啊？咁點解你仲要有麻雀館咧？咁你喺香港你都冇賭場噶啦，咁點解你可以入埋雀館賭錢咧？咁點解馬會仲喺電視機度賣廣告咧？馬會叫你賭馬，我教你點賭馬喎，我真係覺得好誇張咯，係咪啊？咁你呢啲嘢唔去管，你管埋呢啲咁嘅消費嘢嘅？點解馬會可以教人哋賭馬咧？我唔明啊，係咪先？你覺得賭會跳樓定係即係賭輸咗要跳樓，定係食煙會食死呢個嚴重性喺邊度啊？我個人覺得賭錢輸了爭大要窿錢啊，跳樓呢啲 case 會多啲咯，嚴重啲咯，或者即係你會唔會係咁噶嘛？排隊正常，你喺個巴士站度，你根本就唔應該食煙啦。哦，即係你又支持咁我食煙，我唔係想影響人哋，我係自己 enjoy 緊自己嘅啫嘛。即係你認唔認同排隊應該禁煙禁止？我不嬲都冇喺排隊嘅時候食煙。
我亦都冇留意到好多人係咁樣做，好多人都係行埋一邊做嘅。咁我唔知佢點解要咁樣有咁嘅你咁嘅睇法出現。因為佢係特登有一條新嘅就係禁止牌。咁你一千萬個 case 裏邊有一個人企咗喺度食煙，然之後你擴大佢，咁呢樣嘢唔係處理事情嘅方法咯。其實大部分人食煙嘅，我都覺得佢哋係了解到唔食煙嘅人係唔中意聞到煙味嘅。大部分人都明白呢樣嘢㗎啦，其實。咁我行埋一邊，如果你路過，你覺得唔舒服，咁我唔好意思啦，我已經企埋咗一邊啦嘛，係咪先？但係我好少見到，或者我基本上我都冇見過有人排緊隊嘅時候食煙。我唔知呢啲即係呢啲 news 喺邊度走出嚟。本身都想禁。喂，咁其實呢樣嘢咪就係人生嘅自由咯。咁我出世嘅時候已經有煙呢樣嘢㗎啦嘛。係咪先？咁你呢個煙嘅，咁當然你可以減慢。咁你到時你可唔可以劃個位出嚟俾人食煙咧？而家係咪都？你而家其實係冇劃位噶嘛，你只係擺個垃圾桶。咁好多人都好自律地企埋個垃圾桶食嘅。咁有時趕時間，咁我翻工前我食唔到煙，我唔可以企喺度慢慢嘆啊嘛，係咪先？咁我其實用緊三十秒嚟食一支煙，咁我行嗰三十秒影響好多人嘅話，咁我 sorry， 咁我改咯。即係話應唔應該禁埋？其實佢研究緊㗎啦，即係一邊行一邊食。其實講真係咪真係咁去影響到有咁多人嘅健康咧？我一日你唔食煙嘅人行過嗰一秒，你路過嗰半秒時間，路過嗰個食煙嘅人身邊，係咪真係影響你健康咧？影響你健康係好多人都係冇運動，都係本身食嘢唔正常，你嘅社會太大壓力而形成咗你有個病，唔係淨係單一樣嘢㗎嘛。即係可唔可以即係主唔好咁主觀地去做一個處理方案咧？其實so far我唔覺得我自己健康有好大影響嘅。如果我相信我同我同齡嘅人，我係健康過好多人。所以有啲嘢唔係你一邊講就話係咯，所以好即係客觀少少咯。有時咁再講你唔食煙嘅人都唔，我當舉例，喂你有 cancer 唔係代表。你不吃煙就沒有嘛 cancer 這一樣東西是不是你很多原因影響你人生 cancer 或者有病的嘛即這樣東西就是客觀看法咯是不是那 你要主觀地針對某些東西 那沒辦法的、是不是我們這些單一市民剛才就那就是覺得你政府有事不做咯是不是不做那些就去做咯我都很想支持香港政府 我個人是中肯的我是覺得之前所有香港發生的事我都是站在中間看的但是事實上你政府做得不好我反而覺得阿爺做得比你香港更好只是我現在身處在這裡我覺得不舒服我就算支持你哪一方面我都覺得不舒服現在那我當我現在留在香港那你香港政府做到什麼出來呢就是要不應做的事做是不是只是垃圾徵收費我已經想即是很想死了是不是這幾年沒有一樣東西是順得人意的沒有一樣東西是覺得可以令到我們安定一點安心一點的沒有他只是在這裡將這些東西搞亂了庫房增加不到收入是因為我們個個都賺不到錢賺不到錢我都沒有錢交稅啦對不對那我沒有錢交稅你也少了收入啦是不是喂我們沒有錢供樓沒有錢買樓那你 又少了稅收啦即很多樣東西嘛不是只是單一你加哪樣稅就有用的嘛所以他那個加稅很廢的政府這個團體實在太廢了不是單一根本都沒有用他都不知道我不知道他是否在香港住的還是他在上面住的他 都沒有體會不到我們有什麼需要其實把口話幫我哋，但係都冇講過。